今日帶大家嚟港珠澳大橋關口部新房睇啊！可以睇下樓下就係港珠澳大橋嚟啦，哇！一望無際嘅景觀非常靚啊！呢個會169平方三房非常豪宅嚟啊，真係呢個轉彎角嘅視野啊，真係非常靚。咁可以睇到我呢個珠海個景觀啦，市區個景觀嚟啊！呢度係九洲港個碼頭嗰邊嚟嘅，然後嗰啲零散嗰個島嶼啊，加埋嗰啲珠海個整體一個情侶路啊，都係可以盡收眼底嚟㗎，真係非常靚。呢度睇下，哇！呢個廳個位置真係非常舒服嚟嘅，整個視野同採光一流。呢邊你就係廚房嚟㗎，設計咗。咁我咧接過嚟你睇下佢整體個弧形嚟啊，嚟到嗰度你就係大門嘅入口嚟嘅，咁呢個弧形都係裝修好嚟嘅。咁走道當中嗰度做咗嗰啲入牆櫃嚟嘅，咁接咗嚟我哋都會睇下其他嘅位置。呢度你做咗呢個公共衛生間嘅空間嚟，咁呢個房咧都可以做小朋友嘅房啦，而且視野真係非常靚啊，睇嗰啲遠臨景觀嚟嘅。呢個弧形呢度你亦都係一個房嚟嘅做到啦，佢可以睇到我呢個珠海最貴一個樓盤就係人行濱海中心個樓房嚟啦。咁睇到嗰度你就係主人房嚟嘅，主人房後間嚟嘅，嗰邊就係衞生間同衣帽間嚟嘅。咁呢個主人房最大嘅亮點係點呢？270度嘅採光面。睇過咧港珠澳大橋啦，同埋你珠海個繁華地帶嚟啦，全部盡收眼底嚟嘅。咁呢套169平方感唔感興趣咧？佢有細個面積啦，40零平方嗰啲面積都會有㗎，50-60平方嗰啲面積都有嘅。仲有200零平方呢套力度相對比較大啲，169平方啊，真係最主要270度一個大廳個轉角位，視野係一流嚟嘅。咁佢仲有個亮點係主人房都係270度嘅主人視角轉位嚟嘅，都非常靚嚟嘅。咁呢個地段咧係獨一無二嚟嘅，因為關口就喺樓下嚟啦。咁買嘢亦非常方便嚟嘅。如果感興趣嘅朋友，記得聯繫我，帶你現場嚟參觀一下。